最中意 Tim Burton 嘅。哇！好早開始，即係去到未出世 Beetlejuice 嘅時候，哇！即係後邊睇翻都好中意，因為我覺得佢個世界係，即係佢係一個好好嘅 author，我覺得佢有佢自己嘅想像力啦，佢嘅美學啦，作者係咪？即係佢作者係一個作者論係，佢有佢想像力啦，然後有佢嘅美學啦，有佢嘅講故事嘅方式，咁然後佢嘅音樂，即係譬如講緊Danny Elfman 嘅音樂，佢即係Nightmare Before Christmas 啊嗰啲，其實對我嚟講影響都好深，因為其實我都好，同埋我都好中意 musical，咁係啦，咁 Tim Burton 啦，咁另外我好影響我嘅電影就係 Chicago。我諗我睇咗200幾次，喺1年入邊睇咗200幾次。因為嗰陣時係一個中學home study 嘅時候嘅，咁有隻 有隻 VCD，咁我就一路播住嗰隻碟 VCD A side B side A side B side 咁樣過日子嘅，咁就唔知點解 Chicago 變咗我嘅時間嘅刻畫。咁當其時係一個咁樣嘅情況，所以我應該唔小心睇咗1年裏邊睇咗200幾次 Chicago。好難破我哋呢個記錄。係啊，好難一隻 VCD 變成咗你時間嘅刻畫。咁我係好中意，即係作者嚟講，我就好中意 Tim Burton 啦。咁影響我好深嘅電影就係 Chicago。OK，多謝。Jamie 咧？